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攝錄有 Andy 啊，隔離有 Ellie。係啦，今日辛苦晒 Ellie 今日出嚟啦，因為趁而家好天啊，因為今日就好天啦，嚟緊咧下個禮拜我仲話有機會打風添啊。咁好多朋友咧近嚟都問我啊，你平時影人像咧係會用咩鏡頭啊，用咩焦段㗎？咁今條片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最常用嘅3個焦段鏡頭。咁帶咗啲咩鏡咧？我就係帶咗啊 Nikon 嘅3支嘅 1.2 光圈嘅大光圈嘅鏡頭啦，包括就有我手上嘅35mm 1.2 光圈啦、50mm 1.2 光圈啦，同埋 Ellie 手上嘅85mm 1.2 光圈。咁會話俾大家聽啦，3支鏡頭分別有咩唔同啦，同埋點樣用嘅。首先咧，仲同大家咧講咗啦 ，Nikon 第一支出嘅一個50mm 1.2 光圈呢支鏡頭先啦。咁其實暫時嚟講咧，係得 Nikon 咧係有出到咧3支 1.2 光圈焦段啊，包括35啦、50mm 同85mm 嘅焦段嘅廠嚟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要晒全部呢3個焦段有 1.2 大光圈嘅，咁只有 Nikon 可以俾你揀嘅啫。咁50mm 就係屬於係第一支啦。其實你如果睇翻之前嘅片咧，我亦都揾 Ellie 咧去示範過呢支鏡嘅效果嚟。我覺得唔錯嘅。咁如果你問我啊，全世界只可以揀一支鏡一個焦段用嘅話咧，我絕對會係50mm，因為咧喺人像嘅鏡頭裏邊嚟講咧，係一個標準鏡啦。同人嘅肉眼視覺咧係差唔多啦，亦都影出嚟咧，無論係影景啦、影人啊，或者甚至乎食物啦，我覺得佢係百搭㗎。所以如果你問我唯一可以得一支鏡可以揀嘅話咧，絕對會係50mm 1.2 光圈呢支鏡嘅。50mm 1.2 光圈呢支鏡頭就係咧 Nikon 第一支出嘅 Z mount 0.2鏡頭，鏡頭上邊咧就會對焦環啦，亦都有咧電子控制環啦，可以 set 做咧光圈調校嘅。另外亦都有個顯示屏啊，一啲 function 鍵嘅掣啊，同埋 AF/MF 嘅開關。而 filter size 係82mm。50mm 啦係我最常用嘅一支焦段嘅鏡頭啦，因為佢可以影人像，可以影到大頭啦、全身啦、半身啦，甚至乎係影啲局部啦，或者係影一啲嚟話空鏡啊，呢啲都係好適合啦。因為咧我又唔需要同個 model 距離企得太遠，但係亦都唔係太近會嚇親佢，咁所以我就會好常用係呢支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睇下會係點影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配搭呢個 Z8 啦，因為咧3支嘅 1.2 大光圈鏡頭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啊，所以配落 Z8 度咧就會係揸落去咧會覺得係順手啲、容易啲影嘅。落嚟啦，我就會影啦呢一條嘅天橋啦。咁平時我中意影嘅話咧，就會影咗全身先啦，之後再半身啦，去到大頭咁一路影落去咧，就會順手啲。同埋一個景咧，其實已經有唔同嘅相嘅效果咯。咁我而家咧就會揾 Ellie 啦示範下俾我哋睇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影呢條天橋啦，咁啊會叫 Ellie 啦企咗喺中間位啦。咁啊我叫佢啦會咧扮行嘅動作咧，影出嚟咧個效果咧就會生動啲嘅。好，可以喐下先。咁平時我會叫 Ellie 啦，咁啊會行前行後喐下啦，同埋咧我試下咧會唔同角度影咧係會有咩變化嘅。咁之後咧影到咁上下，其實 OK 嘅話咧，我就會企前少少，可能影半身啦。咁叫 Ellie 啦，可以做一啲唔望鏡頭嘅動作啦。係啦，揾手遮下太陽啊，好扮下好曬啊咁啦。有一啲就望下我嘅，咁甚至乎之後咧，我就會再一啲 close up 少少嘅效果，再 close up 少少，耷低少少，係啦。咁啊，要留意下 model 啲頭髮啊，有冇問題啦？可能幫佢整翻少少，或者叫佢自己梳翻啦。咁樣出嚟嘅效果咧就會自然啲，同埋咧，其實你一個位置咧，你已經係可以影晒有3種唔同嘅距離嘅相啦。咁變咗一輯相裏邊咧，你會多好多唔同嘅變化啦。因為其實我見好多人咧影相成日來去去咧，都係好單一角度啊。咁其實你一支鏡，你已經係可以影晒全身啊、大頭、半身啊，甚至乎咧係唔同嘅環境效果。咁大家影嘅時候咧，要練習多啲啦，係唔同嘅角度咯。除咗企喺度啦，咁亦都會有時叫 model 咧坐下啦，等佢多啲嘢做啦，咁就冇咁咧，好似企到硬邦邦唔知做緊咩咁嘅。咁坐喺度咧，亦都可以係影咗全身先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影半身，咁之後再埋去咧，可以影啲大頭嘅。咁基本上咧就係會可以咁樣影，已經有好多相噶啦。
另外啦，有時咧，我除咗影人之外咧，我會加啲空鏡落去啦。例如好似而家呢啲樹影咁靚咧，我哋可以就咁咧影一啲嘅空鏡嘅相出嚟咧，襯托喺相中間，交代下個環境咧，都係幾好嘅。咁亦都可以叫 model 啦，喺啲樹影度踎低啊，或者企喺度啊，咁可以影一啲咧樹影滲咗落去個身度啊、個面度啊，出嚟嘅效果亦都唔錯，會有立體感啲。咁85mm 啦，好多人就話啦係影人像嘅鏡王啦，好常會影啦。咁但係好多人都以為啦，淨係可以影到大頭半身。但係我自己咧都好常用85mm會影埋全身，但係喺香港咧就唔容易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要影全身咧，可能咧就要企遠啲啦。咁香港嘅地方咧，可能都唔容許你咧有咁長嘅距離去影，所以好多時我去旅行咧都會用呢個焦段咧去影人嘅全身嘅景。咁有咩好處咧？除咗個散景會有一個唔錯嘅效果之外啦，人同埋個背景咧其實咧係會貼近咗嘅。咁所以85mm亦都係好適合咧係影人像。咁大家都可以嘗試下用85mm。影下全身啊、半身、大頭，其實嗰個壓縮感啊、嗰個淺景深嘅效果咧，係比50係更加厲害嘅。85mm 1.2光圈呢支鏡頭係 Nikon Z-mount 第2支出嘅1.2光圈鏡頭啦。咁呢支咧同50mm 有咩分別咧？第一樣嘢咧係佢冇咗呢個顯示屏嘅。咁啊，因為冇顯示屏啦，所以就冇 display 掣啦，得翻個 function 鍵啫。但係都有 AF/MF 嘅切換掣。咁當然啊，都會有呢個對焦環啦，同埋呢個咧電子控制環。雖然85mm 啦就比50mm 嗰支鏡頭重咧係大概70g 左右嘅啫，但係啊 size 雖然大啲，但係 filter size 同樣都係82mm。咁同樣咧，我都喺翻咧同一個位置啦，用翻85影俾大家睇啦，出嚟個效果有咩分別咯？同50，企翻後啲，係啊，因為咧佢而家我哋85啦，焦段長咗啦，想影翻同樣嘅效果咧，我哋就要 model 再企後少少啦。喺而家呢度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影到一個全身嘅效果噶啦。又影下半身啦，我哋又影下大頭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同樣係1.2光圈啦，其實唔同焦段出嚟咧，嗰個散景變化咧會有咩唔同？係啊，好咁樣，係啊，咁樣。落嚟咧就會係最後嘅35mm 1.2啦，亦都係咧最新出嘅呢支鏡頭啦。咁呢支鏡頭啦，咁其實咧屬於係廣角鏡頭啦，但係亦都可以影人像嘅。出嚟嘅效果同85啦同50咧係會影法係會有少少唔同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會係點。35mm 1.2呢支咧就係最近期推出嘅鏡頭嚟嘅，同樣咧會有呢個對焦環啦、電子控制環啦，但係都係冇顯示屏嘅。不過就有兩個嘅 function 鍵同埋 AF/MF 嘅切換掣。三支鏡頭啊都係82mm 嘅 filter size 啊，所以可以共用 filter。咁我哋亦都啦喺翻呢個位啦，可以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可以點樣影啦，出嚟嘅效果有咩唔同啦。如果用35mm咧，反而我會比較常咧係影橫島比較多啦。雖然我自己就好中意影直島嘅相啊，但係佢咧係比較適合咧係橫島啦，攞多啲咧個範圍嘅。咁其實35mm有咩好處咧？影 model 出嚟咧就會瘦啲啦、高啲啦，因為有少廣角可以拉長咗少少啦，尤其全身嘅效果啦。想影多啲咧環境嘅 feel 嘅話咧，其實35會比較適合。咁但係咧，亦都唔適合咧係太過近去影大頭嘅。如果你真係要影大頭咧，可能你要高炒少少，咁出嚟咧佢就會面尖啲，就會靚啲。但係如果你正面影咧，就好大個頭啦。出呢張我望鏡頭。我哋揾到呢幅牆咧，非常之好影啊！成個牆咧，佢都係咧有樹影咧，係包圍住啊，變咗我3支鏡嘅焦段咧，都可以影到樹影啦，唔同嘅效果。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出嚟有咩唔同嘅喎？點啊？呢度係咪好啲啊？呢度冇蚊啦，呢度冇蚊啦，有啲風啦。我哋決定喺度可以逗留一陣啊！我用3支鏡都可以影到唔同嘅效果，包括咧，如果35mm咧，我就可以咧影晒樹影啊、埲牆啊、人嘅比例少啲，可以交代成個環境；而50咧就可以係全身啊、大頭啊都可以影到啦。咁出嚟嘅平衡度會高啲，而85咧就會集中咧，主要係 model 身上啊，樹影打落去啦，佢塊面嘅光影咧會好靚啊。
啱啱啦，大廈反射咗啲光啊，再射到個樹影度咧，出嚟嘅效果幾靚啊！呢個位，如果我哋咧低炒去影嘅話咧，就會影到一個咧唔錯嘅散景啦。今日咧好多呢啲木漏嘅光啊，樹影滲落嚟。平時咧我想揾又冇嘅，但係今日哇勁多勁靚，就咁咧 video 影埋都睇到咧，啲樹影打落去 model 度咧係非常之唔錯。咁所以呢啲位咧，大家去影相嘅時候咧，記得去留意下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去到海邊啦，就想影下日落啊，睇下逆光嘅情況咧，拍攝出嚟會係點啦。哇，好勁啊，幅度！咁今日啦就示範咗啦3支鏡頭啦，就可以喺唔同嘅情況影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啦。咁大家啦可以下邊留意翻啦，邊支鏡啦，你覺得你自己係最常用啦，或者係最中意啦。咁啊唔好同我講話 why not both， 當然係 why not both 啦。咁但係都可以講下你嘅心得，覺得邊支係最啱用嘅。咁其實咩器材都唔緊要，最緊要攞多啲出去影相咧先係最重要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辛苦晒 Ellie 啊！咁熱啊，都出嚟同我去玩去影相啊，真係辛苦晒佢啦。咁啊，我哋啦就記得啦，條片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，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亦都要去我同埋 Ellie 嘅 IG 要 follow 上啦，亦都要佢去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可以啦，好多嘢睇啊，越嚟越多片睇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下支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